多人咯，可能我哋成1點鐘先至嚟到。好，我影下，我拍一下。摸門釘，佢星期1先開啊，好慘啊！我哋食其他嘢啦，而家難得啊，細佬肯拖住 David 哥哥，咁就俾佢拖住人啦，唔使成日跟住我哋。而家就去食壽司，因為頭先食唔到點心。到啦，我哋而家去食壽司。點啊？你睇咗你食咩未啊？元學蟹啊呢個。好啦，啲嘢嚟晒啦，我哋無啦啦拗人抱呢個小朋友。好正啊！我哋咁啱出嚟呢3日呢，都係風和日麗㗎。我哋而家嚟飲日出炒大，唔食雪糕，我哋飲奶茶。我哋第一次嚟飲，都係飲返最 classic 嗰個。哇！好嘢，飲肥仔水。Oh my god！ David 講咩啊？咩啊？有啲頭髮。路過呢度，好靚啊！唔知咩嚟嘅，得閒研究啊。繼續向我哋嘅目的地進發。行咗幾個字都仲未行到去目的地。你唔好上嚟啊！好好天啊！我哋嚟到我哋呢個目的地，即係呢一個 Cabot Tower。爬上嚟爬得咁辛苦，喺度曬返陣太陽先走。你哋喺度做咩啊？又喺度玩 Minions。我哋有朵朵嘅。No no no! Go away! Go away! 啊，我好驚啊！好快啊！我企咗上嚟就好驚啊！哇！頭先爬得勁辛苦嘅上嚟呢一度，而家影下先。我哋而家上去呢個 tower， 好似好陰森咁啊！哇哇，咁窄嘅，超窄喎！開咗隻門啦！開門啦 ！Castle Austin 睇到啲咩啊？我呢個位仲扎個頭先，係咁掛住整個頭嗰成啦，癲婆咁爆乾添，咁樣抌佢落去係咪？抌呢個小朋友落去。勁好天！呢個石屋我唔知點形容啊，好別樹一格啊！佢呢條路，我哋嚟到。想食咩啊？燒鴨係咪啊？好耐冇食過燒味飯啦，可以嗌個雙拼喎我哋。好靚仔啊！呢間燒味飯排晒長龍㗎。呢間房睇下，正喎呢間，大過嗰次去 London 外圍，好得意啊！係啊，你好開心啊！跳舞啦，睇下個廁所都
都幾新淨，比我想象中新淨嗰晚啊！肉乾嚟喎呢個。咁樣刷牙呢個小朋友瞓喺度睇奧運。你唔攰咩？點解你仲喺度畫畫嘅？你唔攰啊？你睇下呢個弟弟就喺度揾顏色筆係咪啊？今日有幾多個開心？10個係咪啊？過嚟，呢個小朋友都要其實。呢個係我哋酒店房出面個 view 啊。其實夜晚都會有啲嘈嘅，因為始終我哋係喺路邊。咁啱做奧運，一起身又可以睇。你使乜一起身又畫畫啊？你會唔會用晒啲力，一陣冇力玩㗎？一陣我哋又出去玩成日㗎，知唔知啊？唔話俾你先，等你心思思。啊！一日比一日好天啊！而家我哋而家係去廟市人，跟住再揾下，睇下有冇少少嘢食咬下先，跟住再去揾我嘅網友。天道黐線喎真係。我哋到咗我哋要飲嘅肥仔水。哇！你想飲咩啊？揀咗啦。你已經揀咗飲咩啦？我哋吹到個頭變咗中分。好勁喎！你識睇。Jasper， 你要咩 tea 啊？你要邊個啊？你要自己講喎。呢間係住喺 Bistro 嘅朋友介紹，佢話好飲。好舒服，風和日麗嘅中午啊！入面幾靚。我哋呢兩杯楊枝甘露好味啲。你哋呢？你哋呢個好唔好飲啊？好唔好飲啊？我哋嗰個都好飲啊！飲完頭一陣又繼續行。哇！好靚喎呢個廟師啊！飛機。哇！比我預期中靚呢個廟師。有隻唔知係咪 Sea Dragon， 啱啱好多佢啲骸骨喺後面，好恐怖喎！呢啲勁似睇電影會見先至會見到。咩？去邊度啊？恐龍隻腳啊，幾大隻，好似鱷魚其實。哥斯拉。兩條友唔敢入去呢度睇啲動物標本咯，好靚啊！呢個 graffiti， 呢個位都好靚，打卡都係 OK。癲啊！我哋頭先喺下面最底行上嚟，好斜啊！拖住我行啦，繼續加油！誤打誤撞嚟咗間幾靚嘅餐廳食 pizza。我知唔使啊，你唔好喐我而家影緊，行咗好耐上山，終於有嘢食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有挑戰行上山，因為我哋要上去睇嗰條橋。天氣好，超級正，再行上少少會靚啲。不過呢個位我覺得都幾好。但係呢度有個小朋友係咁話好攰，要坐低休息。揀條褲，哇咁快嘅佢，慢啲啊！中意，喂，你得唔得？哇！好驚啊！係咯，佢坐喺嗰度係咪接人啊？係咯。哇！媽媽唔好叫我啊！我而家好重，媽媽唔好叫我。媽媽冇叫我落去。
睇下。哇！好靚喎！呢個位望係嘛？嗱，唔想嚟就算啦。係喎。第一次嚟英國唱 K， 哇，好得意啊！咦，都幾大喎，原來係咯，都幾大嘅喎，好攰啊！唱完 K 出嚟，仲係天光㗎，勁正喎！而家行返去攞車，最後一日啦，一陣執嘢走啦，知唔知啊？第3日，今次醒啦，我哋喺樓下 Costa 買少少嘢食先，因為一陣要 check out，跟住先至再出去 City Centre 飲茶。成功飲到，唔該 Austin 哥哥，攞紙巾俾呢個小朋友抹嘴，唔該，好瘦啊！你睇你個頭，你睇你個頭，快啲啦！喂，係啊。抹嘴，抹乾淨佢啊！睇下你個頭想點啊？一陣要洗一洗頭咁樣啦，瞓到咁嘅樣。喂，未乾淨，仲係好污糟。係咁喺呢3張床不停彈嚟彈去，係咁玩。一早就起身做運動咁樣。喂，就係咁樣，就係咁樣可以玩咗唔知幾耐咯。嗱，我哋車就係泊喺呢度，個入口 reception 喺呢邊，下面有 subway 到 Costa 都 OK 啊，其實。傷心啊！如果又食唔到嘅話，特登過嚟，有朋友介紹話呢間啲嘢好食，炒河粉好有鑊氣。Bristol 都幾多人踩單車，仲要係朋友都會一齊踩馬路，呢啲喺 Sheffield 比較少見。哇，好多烏蠅啊！乜嘢啊？做咩啊？乜嘢啊？咩啊？人哋嚟，走啦走啦。到癲咗小朋友啊！OK， 食撈芒。佢就好中意。OK， 有得食啊，開心啦！我諗要等天氣涼啲嘅時候先可以喺呢個 market 度食嘢咯。我哋而家到咗 Bath 嘅 City Centre 去泊車。我覺得 Bath 係好似 Bristol 咁，但係咧就冇咗啲好新嘅啲建築物，超靚嘅古城啦，有啲似劍橋嗰啲 feel， 不過佢啲路咧好似闊啲，好行啲。星期一都咁多人，可能因為係暑假同埋超級好天嘅關係。教堂係要俾錢嘅，大人都收7磅半，小朋友都要4磅咯，所以我哋唔入去啦。而家喺出面周圍行下算啦。點啊？係咁狂飲肥仔水，因為好熱。超級多人啊！呢個羅馬浴場，你中意呢度定尋日嗰度啊？尋日 Bristol。古城係唔同，乜嘢好似咩啊？好似 picture 係咪啊？靚到，我知你想講咩？你係想講話靚到風景如畫，好似個 picture 係咪啊？好靚啊！睇落好似係文藝收集，好暗斜喺前面，不過唔緊要啦，
周圍都好舒服，環境優美，又係有旅行 feel， 超級多旅行團啊！哇，你好爽喎，有姐姐幫你撥涼，烈日當空。喂，快啲啦！